後咧，探子啊時遷咧就會手執靈蛇去探路嘅。咁啊，跟住咧仲有唔同嘅水滸傳嘅角色，泰明啊、關勝啊，咁啊仲有黑旋風李逵啊、花和尚魯智深啊、武松啊、孫二娘等等，都會喺我哋嘅英歌舞嘅舞蹈表演裏面。咁啊喺個舞蹈嘅進行期間咧，大家可以欣賞下潮潮英歌舞隊佢哋可以話係精通，除咗精通呢個舞藝之外咧，佢哋仲要將嗰個演出係帶到俾大家，將個故事帶到俾大家咧，其實係背後花咗好多唔同嘅功夫啊！咁所以咧，我都喺一啲社交網站嗰度咧都睇到，其實佢哋咧都不斷喺度招攬緊唔同嘅元朗區嘅居民同埋人才，咁啊希望可以加入我哋嘅元朗區嘅英歌舞隊，咁啊為我哋呢個英歌舞咧繼續傳承落去嘅。咁所以咧，我亦都喺呢度，除咗想大家去欣賞我哋嘅英歌舞嘅表演之餘，如果你係大人或者係長者，你有啲乖孫啊，或者有啲仔女啊，咁你咧就想去學一啲唔同嘅課外活動嘅時候，除咗可以考慮叫佢去補習啊，叫佢咧去做運動之外咧，睇下會唔會可以加入舞龍舞獅啊，或者英歌舞隊，將我哋元朗區嘅文化嘅遺產繼續傳承落去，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咁啊，所以大家喺我哋嘅表演欣賞之餘咧，其實都要將你哋今日睇到嘅嘢同唔同嘅居民去分享一下，唔同嘅你嘅親朋戚友分享一下，咁我哋元朗區嘅一啲特色嘅表演先能夠繼續傳承落去嘅。頭先咧都講到咧，其實元朗潮僑花炮會咧為我哋帶嚟英歌舞嘅表演啊嘛，咁可能咧有啲而家咧喺兩旁圍觀嘅元朗區居民咧，你未必睇得好清楚係咪啊？唔緊要喎，因為咧其實我自己咧好多嘅資訊啊，都係嚟自一啲社交平台嘅。咁我又見到咧有一個元朗區日夜都繽紛18鄉天后寶誕巡禮嘅 Facebook 咁裏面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嘅介紹嘅。咁啊，所以咧如果你係想睇下英歌舞嘅表演咧，你可以去到呢一個 Facebook 嗰個平台嗰度，因為我都見到咧佢上載咗咧就係尋晚佢哋咧有夜光嘅英歌舞表演嘅一啲嘅精華片段。咁你咧亦都可以喺影片嗰度咧睇到英歌舞隊佢哋嘅演出咁所以咧，如果你未能夠嚟到呢個台嘅前面睇得好清楚咧，其實你上網係可以睇翻重溫翻佢哋尋日嗰個精彩嘅演出啦。因為咧今年我哋嘅日夜都繽紛嘅匯景巡遊咧係1連3日舉行嘅。咁啊，琴日咧就有夜光英歌舞表演，咁啊錯過咗嘅朋友仔咧唔使失望嘅，因為咧其實喺今晚同埋聽日，因為我哋1連3日嘅表演都有日夜都繽紛嘅活動，咁所以喺度都賣下廣告先啦。
喺我哋今日嘅下午時段匯景巡遊完結咗之後咧，其實仲有緊接住有一啲粵劇啦、民族舞蹈啦，嚟自唔同嘅學校嘅精彩嘅表演啦，仲有夜少少啦，有呢個香城天后光影耀元朗嘅光影 show，仲有嚟自唔同嘅幼稚園啊、中學啊、小學啊，佢哋都有歌唱啦，甚